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enus。咁我哋今日嚟噴 Minecraft。咁我又有啲唔舒服，講嘢有啲細聲嘅。咁我哋出睇啦。跳咗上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上係啲咩啦？有隻雞啦。呢啲嘢咧係似啲去冒險嘅時用嘅，要四處流浪啊要。呢啲都係啦，要流浪用嘅。咁我就要唔知點解第一次玩呢個地圖嗰時，哇！呢度成個箱係嗰啲咩啦，鑽石啦，咁我唔知啦。咁我而家就改建咗呢度啦。嗱，呢度有啲箱嘅，擺咩咧？我話啦，其實擺啲裝備。我發現盒咁多裝備用乜嘢咧？係冇用噶。你睇成身嗰啲鑽石裝，但係未附魔喎。咁我要揾同學教我玩附魔啦，因為我就第二次玩 Minecraft 嘅啫。咁第一次嗰時我未 down 呢個 Apps，就唔知點樣拍片好。其實第一次都想拍片嘅，我而家好有米，我有錢人，係鑽石庫啦，鑽石橙嚟嘅呢個，鑽石劍，鑽石庫，鑽石庫咯，唔係鑽石庫，鑽石果嚟嘅。因為讀鑽石，因為讀座咧，鑽石座，唔知啦。咁我哋做咩咧？隻嘅項目啊，我夜晚喎。咁其實咧，而家行雷閃電，我唔知有冇錄埋嗰啲行雷閃電上嘢，搞搞豬咯。起身，出去冚羊，有冇羊俾我冚？想揼人啊？冇羊嘅。我記得第一次玩嘅時，頭先玩又唔記得咗拍片，原來咁粗製喎，未拍喎。就係頭先明明好多羊嘅，去咗邊呢？去哪？啲羊走晒，係咪俾我啲鑽石屋嚇親呢？唔會啩？頭先有一大班人喺屋企圍住，唔知做乜嘢。冇喎。咁我就拍過好多片片啦，我 channel 都有幾個嘅。咁又有個叫 Gary 啦。咁點解嗰陣時叫 Coco Cherry 咧？其實屋企人幫我改。咁我而家有自由啦，可以改個第二個名啦。得唔得？我想上去上面喎，可唔可以啊？哇！嚇死我，以為天黑添，真係唔係天黑啊！有牛牛啊，有雞，點解冇？淨得牛同雞啊，冇羊㗎。啲牛皮冇嘅，冇牛皮嘅，搞錯啊！有豬添喎，好殺豬。呢個為咗旅行嘅，旅行先食嘅豬啊！去懟啦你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又係生豬肉、生牛肉，咁其實佢呢兩嚿冇咩分別㗎。真係呢幾樣嘢㗎。早知我困住佢哋喺個農場，跟住將佢哋繁殖咪多啲咩咯？一直咁蠢㗎，好蠢啊！但係而家冇羊冇雞，有雞喎，冇理由殺咗隻雞喎，真乜都唔理咯。有嘢執就執啦，冇嘢執就唔執啦。執雞。
有陣時都個羽毛㗎咋，我冇雞㗎。我頭先見到呢邊有牛㗎，喺度，有啲別牛，殺咗你阿媽先殺你哋，哈哈哈哈，哈！其實我冇牛皮咯，成身想做牛皮甲咁樣着下，過咗啲太有錢嘅生活啦，我都想試下嗰啲窮人嘅生活。打咗咁耐先得塊皮，我細個有陣時嗰啲牛係有肉，有陣時可能有皮咁樣嘅，真係咁麻煩㗎。對啦尾，太有錢啦！耶，有好多個牛皮，啲牛皮冇用㗎。我想見到嗰度啲白色嘅係咪羊嚟㗎？喐下喐下喎，好似係羊。咁個羊啦，然後我啦，羊，果然真係，我走啊你，我殺咗你啊！殺人啦！呢啲全部都係為咗旅行用嘅。咁而家做咩咧？梗係冚多啲木旅行用㗎啦。冚木，雖然太有錢，但係都要冚木㗎。因為木都要攞嚟起屋㗎。整嗰啲鑽石虎都要木㗎嘛，唔係都要木條㗎嘛。木條用咩做咧？梗係木啦，所以要用好多木。要斬晒啲樹嗰啲葉啊，可能有樹苗啊，冇樹苗啊。咁棵樹用嚟把鬼走啦。我想上去，其實我嗰次咧一開始都唔驚喺上面嘅，到而家玩翻呢個地圖之後，玩翻之後咧，又無啦啦碌咗嚟下面喎，幾神奇 ，amazing！就係咧，追咗呢條貓女啊，突隊啦咩？好，放你一馬，走。你大個啲先成嚟殺你，殺啊！你記得你帶唔帶啊？哎呀，其實我間屋喺邊嘅咧？哎呀，唔記咗。頭先見到咁咪嗰度有啲藍色嘅，係啊，好過真係笑。因為成日行呢啲地方咧，成日咩啊？驚又熄咗機，因為頭先無啦啦熄咗機，爸爸。咁算啦，呢條片係完啦，8分鐘啦。講笑正，整多啲木條，木條有用㗎。哎呀，頭先合咗啲，我幾驚合錯嘢啊！好，有木條啦，木條擺埋去，但好似太多冇位喎，所以啲羽毛都要拎埋過去啦，係咪咧？冇理啦，咁樣啦，咁點咧？梗係返屋企啦，點啊？首先 ，first 擺低啲用具頂，撳呢個掣，然後我們就這樣啦，就是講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